所以咧，你就可以喺呢啲地方嗰度加翻一忽。咁呢度深嘅，嗰度就淺啲，上邊嗰度，上邊有啲淺啲嘅，因為光線啊嘛，OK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喺一啲嗰啲交叉位嗰度啊，同佢加翻啲立體啲嘅地方，喺交叉位嗰度。因為佢係其實係一片一片好似要甩咁嗰啲鱗片咁樣咁啊。咁呢度係有所謂叫背光，呢度係順住個光嘅，所以呢度咧就係少少就 OK 啦嚇。如果你畫咗呢個，你呢啲縮細咗啫，呢個都畫到啦，係咪？咁咧就跟住等佢乾到咁，或者你自己整乾支筆。嗱，呢度其實你可以用三碼筆嘅嚇，即係如果你因為三碼筆都難控制嘅，但係如果你用三碼筆咧，有機會你會佢畫得粗獷啲啊，硬淨啲嘅嚇。咁如果你話我想斯文啲咁樣，咁你或者係柔和啲嘅，咁你咪用其他嘅尖毫咯，咁跟住咧就喺呢啲地方嗰度咧，你就巡查下佢啦，即係等佢乾咗之後，其實樹我哋都有所謂嘅巡查嘅，不過佢嘅巡法係。沙馬有個好處就係咧，佢唔吸水，咁所以你擦嘅時候，如果你兼毫嗰啲咧，可能你會以為佢乾咗，但係佢一陣間又再整一笪水出嚟嘅，有機會啊。咁呢度個對住光嗰度或者面頭嗰度咧，你輕輕就得啦。咁呢度可以少少，唔使太平。一路淺上去。係啦，一路淺上去。咁你畫完晒之後咧，可能唔夠色嘅，佢乾咗之後你唔夠色嘅，唔夠色嘅時候你再擦啊。咁一樣啊，個原理就係呢度深啲，嗰度淺啲，因為呢度背光啊嘛。咁擦完晒之後咧，咁我哋記住你呢度濕啦，所以唔使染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都會染，即係再好似咧揾嗰啲淡墨再染一染，好似嗰個石咁樣譬如我哋整完啦其實要等佢乾啦，咁但係我哋唔等佢乾啦，等唔到啦。咁我哋咧就揾淡墨咧，就去染咯，再去染上去。
個原理就係同我哋嘅石頭一樣啫，咁樣。咁染完之後等佢乾咯喎，一定要等佢乾啦。乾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再輕輕勾翻出嚟，係啦，因為頭先我